係用你嘅右腳作為主腳去帶板去滑一下，我哋叫做單腳帶板滑。你順住我哋板頭嘅方向，向呢個方向，我哋嘅眼都望住呢邊，然之後用你個着板嗰個腳去帶住滑滑滑。OK，咁呢邊係右腳。單腳帶板滑行係比較重要嘅，佢除咗可以去揾到我哋個主腳啦，仲有喺後邊我哋上落吊椅嗰陣時，都係會用到呢個技巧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多練幾趟，每一趟我哋可以練到3到5米咁樣。咁我哋去嘗試咗左右去滑行，喺呢個階段你可以定咗你個主腳，或者可以到咗上咗雪道之後，我哋都會有左右去練習嘅過程。喺嗰陣時，你可以再次去確認一下你個主腳嘅。OK， 今期嘅內容到呢度啦，記得關注、評論、點讚。呢度係 Mia 嘅單板滑雪分享頻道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